好，呢個右邊咧就係一個開源嘅軟件，叫做 Invoice Ninja 忍者發票系統。左邊咧就係傳統自己做嘅 custom 嘅 application，咁要將兩個結合，咁即係將呢個 JB2026做個前端，佢產生嘅嘢咧直接寫入去 Invoice 呢度，咁個後期嘅製作啊，或者大部分嘅工序咧就喺呢個 Invoice Ninja 入邊做嘅。咁但係呢個咧可以係個會計嘅同事先至一個人操作。咁呢個 JB2026咧就可以多人一齊操作。我哋先講個會計系統先，login。佢有好多嘢可以做嘅，最主要咧係開發票。咁開咗發票咧，你就於是可以有好多叫做 report。咁開發票可能咧就係你賣一啲叫做產品，即係有標明產品編號啊、產品內容價碼嘅，咁佢又叫 product。咁即係如果你有一啲係經常賣嘅，咁你就可以用先喺呢個 product 嗰度建立咗每一種產品嘅資訊，然後咧你 invoice 咧就可以話賣呢一啲呢一隻咁樣一個價。咁固然之有產品嘅時候咧，就可能需要你買入啦。咁佢可牽涉到有一個好細嘅 inventory。咁即係你有可能有 purchase order 咁樣，然後你有其他賣嘢嘅時候有其他臨審嘅 expenses 都可以擺落去。咁個 project 咧就係你為咗一個項目，然後咧就去賣一啲產品，你亦都為咗呢個項目去買一啲產品，買一啲嘢翻嚟咧，唔一定係實物，可能係啲服務。咁然後你將呢件嘢賣俾某公司咁，於是乎咧，如果你係集中咗喺呢個 project 嚟睇咧，你有花錢嘅地方，你有賺錢嘅地方，兩者一除咧就變成咗你個成本同埋你嘅營業。咁於是乎咧呢度會有複雜啲。既然如果你有嘢要賣嘅時候，你就可能有供應商啦，諸如此類。咁但係呢啲唔係好重要，我哋全部忽略，只需要你咧就係 invoice 同埋個客戶。咁因為你要開得發票嘅時候，你梗係要有客戶啦。你收到 payment 嘅時候，你又去註銷你啲 invoice 啦。咁所以就呢幾個係必須要有嘅地方。咁我哋先睇一睇個 client。client 咧，你可以開始就係建立一個新嘅 client，因為好多資料要填嘅 correct 嘅嘢。咁我哋都忽略咗佢，唔好理佢，暫時唔理佢先，因為我哋唔需要用晒佢全部啲資料。咁例如我呢個做好咗嘅，我可以攞個資訊出嚟睇下。其實佢冚唪唥嘢我哋都冇填嘅。如果你話 edit 佢咧，大部分嘢都唔填，淨係填咗兩個地址，一個就發票要寄嘅或者發票嘅寫字樓地址啊。呢個 ship to 即係啲貨發貨送去邊嘅地址啊。咁其實佢本身係冇呢三個資料嘅，我係加上去嘅。佢嘅原意咧就其實係你要有個 contact，即係你嘅接觸邊個人啦，咁然後你有佢嘅名啊、電郵啊同埋電話啊，咁我哋填喺度。咁但係要分開嚟填。咁但係我一向啲習慣就可能冇咁多呢啲習慣咧，我就俾佢一格咁填晒落去就算數。咁啊有 location 啦，即係你可以加頭先嗰啲咁，譬如 ship to 嘅 address 啊嗰啲嘢。所以簡化咗之後咧，我哋只需要
幾個資料，即係個公司名，我一定要有個 ID number 去管住佢，究竟邊個單一嘅客戶係用呢個 number 嘅，咁然後最少有 build to 同 ship to 啦。如果呢兩個重複嘅，你咪 copy and paste 整一次咁解。咁呢個就係個客戶嘅資料。然後咧，你就可以有發票。發票，如果你話我開一個新嘅發票，咁佢就問你係邊個客戶，你邊一日變咗係今日，然後佢自己出個 number，你自己需要揀係邊隻 product。咁個 product 我哋都唔用，咁你只需要咧就話我直接打個 description。咁就會足夠資料去出一個發票啦。咁我哋又唔係直接喺度打，我哋就會用 JB2026嚟做呢一啲嘢，所以亦都唔使打。我出翻去先，我攞一個已經做過嘅，譬如呢個係3400，咁佢有兩個 item，每個分別係咁嘅。咁呢啲資料咧係最初嘅設計咧，就係你自己全部打落去。咁如果我結合咗呢個 JB2026咧，我就可以喺某些地方抽呢啲資料出嚟，咁啊自動填上去，咁啊省略咗唔使打，即係唔使手動輸入啦。咁呢個仲有一個叫 job number 嘅，係想根據呢個都係加上去嘅。咁我哋記得多一個資料咁解，同呢啲 PO number 啊、reference number 嗰啲嘅原理係一樣。呢個係特別加上去。有咗 invoice 咧，咁我哋就可以睇下 client。開咗佢，我哋就可以睇下佢個 statement 啦。咁啊，自動砌一個咁嘅 statement 出嚟，咁即係將頭先見到嗰啲資料納晒過嚟。咁如果呢度佢係話7日就納咗呢啲，咁如果我話30日，佢又納啲唔同嘅，即係有呢堆 invoice， 有呢堆嘢。如果我話有冇收過 payment， 剔咗之後，佢應該有收到嘅話，佢多一格嘅 credit。如果你有俾張 credit note 對方嘅話咧，佢亦都會出。咁呢度有個 credit， 即係你又加一個啦，佢做。咁呢堆都係會計嗰度應該知點樣處理嘅。有咗以上呢堆嘢咧，咁我哋就夠 JB2026去做嘢啦。JB2026咧，我哋就得 login 嘅。咁佢有個對應嘅標零，可以開發票。嗱，都要睇翻咧，其實係資料全部喺呢度嚟嘅，喺個忍者入邊抽過嚟嘅。我哋可以開一個新嘅發票，咁又係你揀，佢又係得翻一個客。其實 JB 入邊有好多個客嘅，點解得翻一個客咧？就因為忍者入邊得一個，咁所以佢只能夠抽到一個出嚟。咁所以咧，你呢度要開發票咧，同呢度要開發票嘅原理一樣。你先要嗰個 client， 喺忍者就叫 client， 喺呢度叫 customer， 係通咗之後，有存在咗之後，你先可以開發票。咁假如我開一個發票俾呢個 Sodexo， 咁佢就係日子，然後咧個 job number 咧就等於呢個 JB2026入邊嗰啲 job number。我要揾一個現有嘅 number 容易處理啲。
我記住呢個16872-1，呢個多啲資料啊，睇下呢個先。呢度有 purchase order，咁我用呢個啦，1687531。我翻過去新嘅，我打落去啦，3、1。嗱，佢多咗個轉圈，咁如果我 click 佢咧，佢就會抽由呢張單嘅內容嗰度抽個 description 落嚟。咁耐，唔應該咁耐，有啲唔正常。唔知，就算張單 number 係錯嘅，佢都應該有反應。有啲太耐。中間唔知咩事，等我再嚟一次啦，16875-1。今次快啲，唔知咩事。個 PO number 咧，佢就抽咗擺咗呢度。個 description 咧，如果你有留意咧，你可以放大少少。佢其實係等於嗰個叫 product detail 入邊第一欄嘅資料嚟嘅。咁我取消咗佢，再去睇下。今日個 server 好似有啲遲鈍咁。相當慢，咁先知。我話嗰個抽過嚟嘅資料，其實就等於呢個印刷內容，即係淨係抽咗呢一橛，而且唔愛頭一行，即係將呢度抽咗出嚟，填咗上去咁解。咁我哋記住兩個16872、16873，再嚟個揀咗佢16872-1，comma 16873-1。咁佢就將兩張單抽過嚟，兩張單，呢張係3，呢張係2，咁你就只需要自己填個 unit 啦。
呢個可能係唔知叫咩啦 box， 然後 save， 咁咧呢邊就會出現。我哋試下一次啊，希望佢成功啦。呢度就出咗啦，950，呢度要 refresh。有13。咁你見到呢度側邊咧有個叫 status， 啱啱整出嚟咧就叫 draft。如果你呢度有個叫 mark sent， 即係你已經將 invoice 打印咗出嚟，簽好名，交俾個客嘅時候咧，我哋就叫 send。但係你要話俾個電腦聽，我 send， 咁佢先至會轉身份就 send。呢兩個有咩唔同咧？ draft 嘅時候你可以改。你改呢啲資料，然後 save 佢仲可以。如果你已經 send 咗咧，佢可以彈出嚟，不過冇咗個 save 個 button 唔可以再 save， 就係咁嘅一分別。咁當你有咗呢個 invoice 咧，我開咗個 checkbox， 咁我揀呢個 invoice， 我就可以話呢個 send 咗又得，但係另外仲有個 button 咧就要 download， 我可以 download 張 invoice。咁呢張就係一張 invoice， 咁你見到呢個地址然後自動出咗 number 啦，邊一日嘅咧，job number 係邊幾個，然後佢抽咗出嚟，咁應該好容易啫，而家個過程就咁。如果到你話印好晒、搞掂晒咧，你就話 mark send， 咁佢就會轉身份啦。咁我今次就唔理佢住，咁然後落到去咧，我哋就有個 statement 啦。咁 statement 咧就應該有啲客戶喺度俾你揀啦。咁我又開咗呢個，咁佢着咗 statement， 可以撳佢。咁呢度有少少選擇嘅，即係同頭先喺呢邊喺忍者嗰度顯示嘅一個過程差唔多。Proceed 嘅將 statement 拎過嚟。你見到佢唔見個13嘅，因為你仲係 draft， 所以佢唔會加埋佢落去啦。你想佢加埋落去咧，你就將佢變咗做 send。咁 send 咧可以喺呢邊忍者入邊做就得，不過我哋集中用 CB 2026嚟示範。呢個 mark send 轉咗身份 statement。咦，冇13嘅，咁奇怪，睇呢個先啊 refresh。出咗嚟啦，睇下係咪資料遲鈍啦。outstanding proceed，都係冇喎，奇怪。睇下個 statement， dash this month 就出13，冇13。呢個 last， 咁呢個 all 呢個可能有啲問題，
即係呢個做個 day range all outstanding。睇下先啊 proceed 係有13 all outstanding proceed。真係唔計今個月1月1至到6月2。呢個可能佢嘅計法要跟進一下。即係其實頭先個過程咧就係全部過咗嚟啦，即係個數據咧就入咗嚟個忍者嗰度做咧，就喺 JB2026 嗰度做。咁做完呢堆嘢咧，自然有個 invoice 嘅統計，即係呢個 Zodiac 做咗幾多錢，5月做咗咁多錢，6月做咗咁多錢。呢個第13嗰張都出咗嚟。咁可以調節啦，譬如我想知個 invoice number， 咁可以有呢個，即係你縮起上咧就同頭先嗰一樣啦。你放大佢咧，你會見到個 invoice number 嘅銀碼，然後有個累積 subtotal 咁樣，然後總 total， 咁就有晒呢堆資料啦。咁剩翻落嚟咧就係點樣將個客由 JB2026 轉過去忍者嗰度，咁就喺呢個 invoice customer。咁你要揾你嗰個你想轉過去忍者嗰個客，因為呢度有好多啊，有啲你未必需要嘅。我揾一個啦。哇！咁我要去加畫機喎。好啦，嗱呢度有多咗一個題外話叫做升嘅，咁我先揀咗，你會見到嗰個效果。譬如呢有個加畫，唔係喎，我揾第二個叫做 Topping， 係咪先？我呢個玩完啦，玩咗，即係玩過。好似譬如呢個 K 畫，其實咧佢個係同呢個一樣嘅，或者同埋呢個一樣嘅。咁我想將呢3個合併，咁我叫做 merge。咁呢3個咧，你只需要揀一個係最終你想佢留低嘅，留低喎啊！其餘嗰2個咧就會唔見咗噶啦。如果你揀完之後，未做之前，我哋先去查下啲作 order。哇！有咁多，超過2000張。可能呢個唔係一個好嘅例子。翻嚟嘅數據太大，所以轉好耐。我想講咧就係其實每一張 order 咧，你都會原先係指住一個客嘅客戶名嘅。咁如果你 merge 咗之後咧，佢會將你呢個 order 都改埋嘅，即係將佢舊嗰個名轉埋落去新嗰個名嗰度。是但開一張，嗱你會見到呢個係個名嚟。咁如果我將佢轉咗去第二個，即係 merge 咗去第二個名咧，咁連呢個資料都改埋。
又翻返呢度，我哋再試一次，亂咁做都得。揀呢個，揀呢個，揀呢個，最少要揀兩個先至可以，呢個先至着嘅。即係如果你揀得一個咧，唔着，因為冇意思啦，一個冇得咩着。咁我哋就全部叫佢做奇華。嗱，咁冇咗嗰兩個，我哋翻去個 order 嗰度。呢個打落去仲耐，算啦，應該得㗎。咁我費事再整落去。Custom 啊，奇華。咁我 edit 佢，我要俾個編號俾佢。然後咧，我哋就標圖嗰個地址。我試下打一個地址俾佢啦。我呢度咧，我要如果佢有 shift 條咧，我都要加上去，即係呢個叫save，我多咗出嚟，我就 save。我哋見到佢有個 customer code 出嚟，我哋再去睇佢咧，就係呢個地址，呢個地址係同埋呢個 customer code，咁係呢三個係有用嘅啫。我哋可以升佢個標零，即係佢會掟過嚟呢個忍者嗰度。一個成功啦，咁我就去睇下 client，多咗一個奇華。咁跟住我去標零咧，就開始可以處理標零。68751，咁就有014啦。我去 invoice， 014過咗嚟，咁就成為咗一個大循環啦。即係話咧個 JB026可以做好多樣嘢，就同標零有關嘅嗰個數據庫咧，就會直接放咗落去個會計系統嗰度。仲有咩未做咧？差唔多咯噃。係有個 deliver log download deliver log。
個地址如果打得清楚咧，佢就會完全正確咁顯示啦。咁頭先我打落個假嘅，咁 Deliveroo 唯一唔同咧，冇咗啲 course 咁解啫，多咗個蓋印。咁我頭先講咪見咗係 invoice statement 同埋 delivery note，咁呢三樣嘢個外觀咧都係可以喺忍者入邊改嘅。咁至於點改咧，就稍為複雜一啲，你知道可以改就得啦。咁我哋有機會先至再講點樣去改佢啦。今次就應該冇其他要交代嘅。喂。